算雨傘破了，身體濕透，沒法子。就算冷笑冷到不是味兒，就算我向世界飛奔千百里，又再輸。就算跌過百次，再尋下次。溫室無非逃避災或雨，相看像照鏡子，淚痕仍似詩。曾想像太好，歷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。太幸福的事，也許要見過幾次，方懂珍惜的意思。曾失望太多，就是多一次，不捨的思念永不可遏止。追着緊的事，已經錯過無下次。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。而家連阿桑都送走埋，唔會有事噶啦，達哥。唔係，仲有一個人先至係我哋嘅大麻煩。你話許 Sir？好在子林同佢仲未開始，我就索性唔俾佢哋開始。如果你同我之間有咩拗撬嘅話，佢企喺中間，你估佢會唔會開心？我仲係忘記唔到我以前嘅朋友，所以我哋唔應該開始。之前你行山發生意外，我好擔心，我好驚，好可能係因為琪琪嘅事同你太相似，所以我當咗你係佢。我覺得揾翻你就好似揾翻佢咁樣，可能就因為咁，我將呢份感情混淆咗。直至你去咗德國，我冷靜翻落嚟，我先知道我真係唔可以忘記琪琪。即係話，你之前嚟醫院探我嗰陣，你已經當咗我係你舊女朋友琪琪啊？我知我咁樣對你係好唔啱，係我做錯，對唔住。咁耐以嚟，你心裏面真係冇我㗎？我一直以嚟都係個替身啊！如果我之前俾咗個錯覺你，我同你道歉，但我同你應該到此為止。對唔住，應承我，好好生活落去，忘記我。咁樣真係會令到你好過啲啊？對唔住。我仲係忘記唔到我以前嘅朋友，所以我哋唔應該開始。
姐翻嚟啦！小姐翻嚟啦！子琳，子琳啊，你咁夜㗎，又唔聽電話，擔心死你爹哋啦。大哥當正你係灰姑娘啊，12點唔翻啊，隨時準備報警。唔係啫，唔好聽佢亂講。我冇嘢啊，頭先喺條街度我行耐咗啫嘛。Hi Kelly， 你都喺度啊？我哋見你揾你唔到，打電話俾阿許 Sir， 諗住佢約咗你，點不知佢啊吞吞吐吐講啲唔講啲。你嗰啲後生仔女唔耐有啲拗撬，好正常嘅啫。爹哋啊，我好攰啊，我想翻上房休息下。好，瞓醒再傾啊。喬生啊，我上去睇下佢啊。靈姨啊，同我煲定煲瑤柱粥啊，萬一小姐醒咗，肚我都可以食。雲姐，同我整定啲香精油。大哥唔使擔心啊，情況唔算太壞啊。照佢許偉森提出分手嘅話，阿女應該喊住翻嚟噶嘛啊！但佢竟然咁平靜，我仲擔心啊！你話會唔會係暴風雨前夕啊？你咁難解嘅嘢，留翻俾阿 Kelly 去善後啦。以佢專業嘅知識，一定可以幫到阿子琳嘅。我一世人咧最錫就係呢個女，為咗佢咧，我咩犧牲都得。但估唔到頭來，我竟然咧為咗自己嘅事傷害咗佢。咁有咩計啫？子琳啊，咁多年嚟我同你一齊經歷過唔少困難，你知道㗎。要克服困難，就要首先面對佢。你而家係唔覺得個心有啲揞住啊？我想你知道一樣嘢，感情事又好，乜嘢都好，只要俾啲時間，一定可以克服到嘅。Kelly 啊，我想一個人靜下。子琳，我好攰。咁好啦，你沖個涼，早啲休息下。有啲咩事隨時打俾我，夜一夜都得㗎。嗯。拜。以我表哥呢挺有返工冇放工嘅工作狂啊，有你一個已經嫌多啦，又點會去惹第二個啊？佢真係冇？梗係冇啦，你點會懷疑佢有第二個㗎？其實我冇懷疑嘅，我只係想了解清楚啫。了解清楚？你講嘢咁怪嘅，你哋唔係有啲咩啊嘛？阿心要同我分手啊！吓？點解會咁㗎？你哋幾經辛苦排除萬難先喺埋一齊㗎喎。佢同我講話佢忘記唔到佢舊女朋友琪琪，所以冇可能同我一齊。佢真係咁講啊？又真係幾似佢嘅。佢份人一條腸直落，中意一個人咧就中意到底，轉唔到彎噶啦。但係呢種人咧又有呢種人嘅好嘅，中意得你咧就唔會變心噶啦。不過我都以為佢變扁地噶啦，我清晒佢以前女朋友啲相啊，佢都冇出聲，仲以為佢轉晒去你嗰邊添。或者佢想轉，但係轉唔到咧。總之一句到尾啦，有呢一個咁好嘅女朋友啊，佢都轉唔到啊，就係佢走步，飛咗佢算數啦。我講下笑嘅啫，我當正佢係親大佬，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，我都唔知點講啊。我諗通咗啦。你諗通咗啲咩啊？我係唔會放棄嘅。你咁樣真係咩意思啊？阿心唔係因為第三者而離開我啊，值得等嘅。你諗住等落去啊？咁點話得埋等幾耐啊？阿心係一時未放得低佢舊女朋友，唔會一世嘅，或者1年、3年，甚至10年，一定有呢一日㗎。Jojo 話俾我知你今日放早，所以我專登嚟等你㗎。你可唔可以俾3分鐘時間我啊？3分鐘啫，我講完即刻走，絕對唔會阻你㗎。
你走咗之後，我諗完又諗，終於俾我諗通咗一樣嘢。原來我同你一樣，中意一個人係唔會放棄㗎。我明㗎，我真係明㗎。你以前嘅女朋友琪琪已經死咗，我冇辦法可以贏到佢，我亦都冇諗過要贏佢。你可以照舊放琪琪喺你心裏面，俾啲時間大家，直至到有一日你可以接受埋我嘅，我一啲都唔介意㗎，真㗎。但係我介意啊！我點可以要一個人咁樣等我啫？你唔係冇人中意，你點解唔係一個一心一意中意你嘅人啊？點解咁樣為咗自己啫？但係我中意嗰個就只有你一個啊！但係有啲嘢係我同你都控制唔到，係咁就係咁冇得變㗎。我知好難啊！前面有一座好高好高嘅山，如果要我爬過去係唔容易㗎。但係只要我肯一步一步咁樣爬過去，1年唔得，10年、20年、30年，總有日我一定會爬到過去㗎嘛。但係有啲山係高度係爬唔到，冇結果㗎嘛。冇結果唔緊要㗎，只要你知道我一直會喺你後邊支持你，咁就夠㗎啦。你真係諗住有咁樣一日？我點諗係我自己嘅事，你唔使理我㗎，你都唔好俾壓力自己。應承我啊！好好照顧自己，愛惜自己，好好過每一日。好，我一定會好好咁過每一日㗎。你都要應承我一樣嘢。我上次咪話我唔記得帶個頭盔俾你嘅，就係呢個啊！我喺德國專登買翻嚟送俾你㗎，我揀咗好耐㗎。多謝。如果有朝一日你發覺你自己心裏面係可以擺埋我嘅，咁你戴住個頭盔，揸住電單車嚟搵我。Take care。你都係。3分鐘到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也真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我的情不移，我的爱不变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轻轻的一个吻，已经打动我的心。OK，係一支大啤，好啊。我阿豆，到訂啊！咩啫？踢 off 咁啊，劈盡啲咯。就算俾捱得過今晚，可以乜嘢都唔諗，一醉瞓到天光。咁聽晚、後晚，唔通希兒一日喺度等你，你就一日喺度自責，喺度難過咯？喂，其實係咪我唔夠狠心咧嚇？唔夠決絕咧？咁樣對佢好殘忍嘅喎。你俾咁大希望佢，咪盞失望越大，到時咪係白等冇結果。比起即時死亡，係一吊鹽水打嗎啡，即係另外一種傷害。點解你唔諗下？如果希蓮因為失戀搞到意志消沉，喺度轉牛角尖，精神病復發，呢個傷害唔係仲大咩？嗱，你勸就勸過佢，咁希蓮要等你都冇計㗎。嗱，老好啲講句啊，時間咧可以沖淡一切嘅。話唔定等多3、5、7年，咁等到你自己心淡又好，自己心死又好，咁自然而然會忘記你咧。話頭你咧又唔好咁高估自己嘅魅力，咁到時咯，可能有個靚仔過你，型仔過你嘅白馬王子出現，咁到時希兒啊，可能連你姓乜都唔記得啦，許 Sir。
得啦，收到啦。冇計啦，我係過來人，經驗豐富。嚟啊！你都好似等緊人㗎喎。其實頭先同你講嗰啲咧，我平時喺度自我安慰嘅諗法，啊，估唔到都係用得着嘅一日。睇嚟子林真係好翻好多喎。唔該你啊，靈姨。大喬生、細喬生，喬太。Kelly， 我哋啱啱講緊你啊。係讚緊你啊！係。子林經過你悉心嘅開導之後咧，短短幾日啫嘛，唔單止係走出失戀嘅陰霾，仲走出埋房間，走到花園啊打你盆栽嘛。佢真係轉變得咁快？唔係你預期之內嘅咩 Kelly， 今日咁早嘅？係啊，子林，你今日真係精神好好喎。可能尋晚我一覺瞓到天光啩。係喎，今日天氣咁好，不如陣間我同你去 shopping 啊！我唔 shopping 啦，我想返爹哋公司做啊。吓？子林出山咁啊，二叔冇定企咯噃。二叔啊，你放心啦，我唔係搶你飯碗啊，只不過我平時除咗去樂團練琴，就去書店同花店，我有好多時間剩啊。我想揾啲嘢做，充實下自己。你哋認為點啊？我不嬲咧都贊成你充實自己，擴闊生活圈子。不過千祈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弄巧反拙㗎啦。啊，我知道公司咧有個慈善基金啊，我想去幫下手啊。好啊，打理慈善基金好過做生意啊，冇咁複雜，冇咁傷腦筋。做慈善又可以幫到人喎，正所謂心慈咧，個樣係特別靚啲。計我話咧，最緊要就係子林開心，我冇意見㗎。話就話唔係好大壓力啫，但始終咧唔係細路仔玩泥沙。嗱，一係唔做，一做咧就係全心全意。嗱，有時忙起上嚟啊，嗰啲工作又拍得密密麻麻㗎，日以繼夜，到時候啊，爹哋都幫唔到你㗎。爹哋啊，呢層我知道㗎啦，我預咗㗎啦。咁好，就咁決定啦。聽日我叫阿娘安排。多謝爹哋。啊，頭先咧我整理盆栽嘅時候唔記得洗手啊，我去洗手先。Kelly， 你好犀利啊！你將阿子林咧改變成第二個人咁啊！有時候轉變得太快咧，未必係一件好事嚟㗎，有可能係情傷之後另一個極端表現。我最擔心嘅就係呢一樣。其實點解子林變得積極會係一件壞事咧？子林啊，唔係咁容易放棄嘅人嚟㗎。佢隻許上嘅感情咁深，邊度會咁容易放得低啊？計我話咧，而家子林係想用工作嚟填滿啲時間，等自己唔好胡思亂想。而佢咁樣做咧，係希望呢一個男人可以回心轉意。咁即係話，佢越係積極，即係代表越放唔低，個傷口就越深咯。有公司啊，再棘實個問題，我都應付有餘。唯獨呢個女，阿 James 係我哋聖天慈善基金嘅總監嚟嘅，喬小姐。如果你對個慈善基金嘅運作同埋管理有咩問題咧，你可以問佢。喬小姐，我哋慈善基金主要係資助香港教育呢方面嘅，因為喬生相信知識可以改變命運。呢度有大中小學嘅資助，咁孤兒院呢？我哋暫時冇覆蓋有關呢方面嘅。其實孤兒院嘅小朋友咧，更加需要我哋嘅關心同資助，令到佢哋走出童年陰影，建立自己嘅人生。咁好啊，我會叫人做多啲有關呢方面嘅資料搜集，下次我哋開會嘅時候一齊再討論下。喬小姐，真係估唔到咧，你連孤兒仔都關心埋嘅。佢哋無親無故已經好慘㗎啦，我都係幫得幾多得幾多啫。咁啊係，個細路仔啦，冇父母喺身邊照顧啊，好凄涼。你冇嘢啊嘛，梁叔？我冇，我諗起對仔女咗。佢哋移咗民，起碼有媽咪照顧啊。佢最近點啊？我見你好少提起佢哋。男人老狗啊，點好意思成日提起佢哋嘅？不過我仔啊，大學畢業咯，個女啱啱考入大學。我仔全唔話得㗎啦，靠自己實力考咗入去 Princeton， 仲1級榮譽畢業喎。佢好中意戶外活動嘅喎，同我一樣，好中意出海㗎。佢仲攞埋咧聯校帆船冠軍，叻過我。你個仔好似你。個女仲似啊！佢同你一樣喎，好中意玩音樂㗎，鋼琴咧考到8級㗎啦。
佢阿媽好緊張㗎，唔准佢做其他嘢㗎，佢驚啲手指整親啊，彈唔到鋼琴喎。梁叔啊，你一提啲仔女咧，你係笑到合唔埋嘴嘅。係咩？為人父母個個都差唔多㗎啦。你爹哋咧？你爹哋都緊張你嘅。梁叔啊，我想四圍行下。哦。輝哥啊，喺前面放低我得㗎啦。何生，之前幫你做過腹腔鏡檢查，又抽過你肝臟活組織做樣本化驗，份報告初步證實咗你個腫瘤屬於惡性，即係肝 cancer。情況係咪好壞啊？去到第幾期？呢方面要經由腫瘤專科嘅鑑定，我會轉介你 Dr. Yong 嗰度，佢借呢方面嘅權威。不如等佢同你再做一個詳細啲嘅檢查。哇！如果日日都好似今日咁，你話幾爽咧？今日就石門粥，聽日就5分粥，後日就大頭粥啊！你嘅真係大上頭啊！我哋嚟做嘢㗎，你玩啊？咪係咯，今日我哋跟 CIB 線報，熟下考到啲地勢情況，同埋第日行路嗰陣時係慢中中啊！話冇搞錯啊！連巴大都唔講得笑嘅，而家真係話就話嚟做下準備功夫，試晒環境啫。但係俊興嗰批違禁品係毒品定係軍火，又未知。幾時嚟香港喺邊個島做中轉又未知。我哋掌握嘅料又少喎。如果咁啱撞正交收，隨時駁火嘅。所以大家打聲10幾分鐘就揼清楚啲環境。乜都影低晒啦，頭，翻去慢慢搞。慢？你玩得我唔玩得喎。快4點幾，唔知生未啦我。裝咩啊？生蛇生線啊！生仔啊！我家姐啊，琴晚去作動入咗醫院。你家姐預產期唔係下個禮拜咩？梗係對孖仔，想早啲出嚟睇下我呢個舅父有幾咁英明神武啦。不過成個島都冇信號，都唔知而家咩情況。唉，咁緊張啊！攞個衛星電話打啦。真㗎？嗱，最好真係生咗，一人整一隻薑醋蛋。喂？真係㗎？好啊好啊，我收工即刻講嚟。係咁先。真係生咗啊！我真知做人舅父啦，你都就嚟舅公啦。關我咩事啊？嗱，咁我係對孖仔嘅舅父，咁你係我師傅，你咪舅公咯。咁睇嚟我都要去賀一賀佢話。老婆睇熱啦。阿心啊，一定係個傻仔捉埋你嚟貪高興。咁雙喜臨門打孖嚟喎，梗係高興啦。唉，雙喜臨門打孖嚟咧就高興，
哇！遲啲出咗院，喂嘢鬧一陣咧，咁我慘啦！唔使驚，我姐夫有幫手咩？哎呀，你咪亂嚟啊！你咁鬼粗女人整親佢哋啊！喂，阿媽，公公去邊啊？真撲啊！我梗係去睇孫啦。係喎，有外甥多似舅，唔知係大細 B 似咗你舅父咧？哇，似到十足十理，個死鬼老豆就真，陣間翻去裝多住香話佢知。恭喜晒老公！多謝。等陣先講，阿頭，你睇下對 B 先。快啲啦，好鬼得意啊佢哋。啊，你睇佢哋眼仔碌碌望實我呢個舅父，似乎應該要問下姐夫，借翻杯育嬰指南刨熟佢先得。幾時變得咁有責任感啊？啱啱啊！啱啱。係啊，其實阿家姐陀 B 嗰陣，我仲未咁唔覺，但而家咧見到大細 B 啊，好似兩隻豬仔咁瞓喺張床度，我覺得自己責任重大。啱嘅，而家呢對 BB 咧就呢張白紙咁，凡事睇你做頭㗎啦。你唔好好似以前咁啊，有前冇後打死霸就，凡事諗清楚先，自己做人斬頭㗎啦。我咧都一定要做大細 B 嘅好榜樣，俾心機去做嘢，等佢哋第時以我呢個舅父為榮。睇嚟你對外甥都谷起咗你呢個舅父嘅小宇宙啊！梗係嗱，大媽細媽咧就一日一日咁長大，而我呢個舅父都係時候發圍啦。發圍？點發圍啊？講嚟聽下。自我增值，發奮圖強咯。同我同屆喺學堂出嚟嘅，一日升晒職，有啲係準備見波，係我最渣鬥。唔係你渣，係做咗個衰妹啫，搞到諗埋一邊。總之過咗嘅嘢算嗱，我已經準備讀個 course 去外國進修，裝備自己。都好啊，咁啱我都想剔翻個管理 course。好喎，嗱阿頭，我當年咧一出學堂就跟你，而家又可以一齊去進修。如果去外國嗰隻咧，咁啊最好啦。Sapura 間公司咧幾個大孖沙都縮沙唔注資，偏偏就喬生你咧就獨具慧眼，咁啱又撞正東盟簽訂呢個航運協議，咁佢哋擴建貨櫃碼頭嘅 project 即刻水漲船高，連帶成天都賺大錢。哎呀，投資啲嘢有時要講彩數嘅，係咧。咁 Sapura 公司佢哋股價一定會升到叭叭聲㗎啦。係啊，而家間大行睇到佢哋股價會翻一番㗎。咁咪好咯，人人賺大錢，皆大歡喜啊！喬生都唔阻你咁耐啦。嗰隻國企新股有咩新動向，我第一時間通知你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慢行啊！好。走啦！係啊，拜拜。阿哥，我收到風啊！嗰Sapura好掂啊，就嚟超越印尼首富㗎啦！咁咪好咯，佢搞掂咧，就以後唔會煩我哋。啊！真係細估唔到，連個天都幫佢啊，俾佢一鋪翻身。誒，頭先我行咗隔離啊，見到幫開佢哋鋤地，有局都唔預你喎。好正常啊，佢哋幾個嬲咗我噶嘛，梗係話我咧唔玩又玩，注資喺Sapura公司嗰度，而家仲賺咗大錢添。咁啊係啊，實係以為你咧唔知道得到啲咩內幕消息，想毒食佢哋又唔諗下。佢哋自己一見到勢色唔對啊，即刻褪軚啊！你咪話我話，若果Sapura呢一煲冧檔啊，佢哋咪一樣揞住半邊嘴笑。哎呀，算啦，人在人情在，喂，過去打聲招呼嚟。好。好啊，我出啦。嘿，邦哥，你就唔係啦，鋤啲都唔預我。三個人鋤邊過癮㗎嚇？傾俘虜 ，last card 有冇？幾個鋪鋪你一炒到盡，做人得些好嘢須回首。我哋啲啊濕碎啦，贏成晚都係得個雞碎咁多。你講好似啲人咩？一鋪贏到盡，豬籠入水啊！咁啊好難怪㗎，你叫你揸住成手好牌，你都收埋，唔會搶通街啦嘛？阿邦哥，有時啊明明揸住副好牌，但係想贏又驚輸喎，想打又唔打，縮下，點樣結啊？今鋪啊俾你贏晒，下一鋪邊個敢同你玩啊？濤哥，做生意唔同鋤地嘅，一個人點賺得晒啊？邦哥啊，我注資喺Sapura度，都係買個交情，搏下鋪嘅啫。大拿200億，
你呢個交情都算貴得緊要啊！哎呀，200億對幫我嚟講濕碎啦。嗱，嚟緊呢，有幾隻大型嘅國企排隊上市，質地唔錯㗎。我叫我相熟嘅 banker 幫大家攞定啲貨，打個轉咋，咩都賺翻嚟啦。心領啦 ，Sapola 最近都有同我聯絡過，佢話我哋日後仲有大把機會合作。過幾日佢會嚟香港，到時我哋會坐低再傾。sorry。其實信貸評級報告出咗啦，盛天國際由原本嘅 AA 調升到 AA 加。我哋嘅股價短短2、3日啊，起咗20幾個%就知啦。喂，阿梁啊，你同我獎你班員工，最緊要咧大家開心。係啊，喬生，冇事我翻出去先嚇。有咩啊？喂，你呢一排咧年息唔多好喎，嗱聲揾個醫生 check 下啦。我 check 咗啦，喬生，個專科醫生話。喂，石寶來先生。咁客氣啊！身邊有冇人啊？唔係，請講。都係當面講好，就今晚10點去翻上次海邊間別墅。有咩事啊？我同你講過啦，我哋好多嘢唔方便喺電話講嘅。仲有啊，記住叫埋你細佬。Sir， 你肯定冇人知道我哋嚟呢度啊嘛？放心啦，我同天娜講，我哋去焗桑拿。照佢Sapola咁富貴，唔使再問我哋度水，斬晒攬噶啦。總之見步行步啦，執生啊！兩位隨便坐啊，紅酒啱唔啱啊？唔好嘥大家時間。開門見山嚟，唔使咁心急喎，我都未多謝你哋出手相救，幫我渡過難關。Cheers！ 我真係好有誠意，多謝你哋嘅，全靠你哋嗰200億，我一鋪翻身，公司市值仲翻得翻添。咁咪好咯，恭喜晒喎！叫得你哋嚟啊，梗係唔係淨係聽你哋講恭喜咁簡單㗎？咁你有嘢快啲講啦！爽快，就係講綁架案嗰單。喂，呢件事已經過咗去㗎啦喎，嗰200億就講得好清楚，我哋有共識，又唔再提㗎啦嘛。OK， 唔講綁架，就講個外國嘅神話潘朵拉的盒子，你聽下。神咩話啫？咪即係臭屎密冚，即係話咧個盒咧裝滿晒秘密，一打開個蓋咧啲秘密走晒出嚟，收都收唔翻啊嘛！有時神話嘅寓意真係好精警嘅。放心啦，呢個秘密你想冚時，我哋都想冚，冇人會爆出嚟嘅。要冚實佢，唔好俾佢爆出嚟。方法得一個，一係就你哋死，一係就我亡。呢個秘密先可以永遠埋葬。你講過喎，只要我肯借200億俾你，我哋生我都可以生噶嘛。收聲，坐低先講。坐啊！你唔掂就爆件事出嚟啫，你梗係掂喎。收聲，攞手嚟。到你，攞嚟啊！我店梗係唔會嚟搶你哋啦。睇個勢，我好快就可以做到印尼嘅首富。但係風水輪流轉，我點知你哋香港幾時又嚟一個金融海嘯？到時輪到你哋唔掂，到咗生死關頭，攞住呢個秘密嚟要挾我啊！哼，你好卑鄙！呢一趟我奇蹟咁翻到身，失而復得，我學識咗珍惜。擁有越多，越唔想失去，所以就要防範未然，仲要親自落手。我打電話暗示約你哋出嚟傾綁架談嘢，咁你哋一定唔會同第二個人講我去邊。我殺咗你哋啊，都冇人知啦。係咪諗得好周到、卑鄙咧？嚇！有咩亂嚟啊？間屋係你嘅，你揦低咗我哋，你都唔係好掂㗎咋？你放心，我外邊有隻快艇，殺咗你哋之後，將你哋條屍運出去公海，
綁嚿石頭抌落海，之後就石沉大海。就算俾人鬧到你哋條屍，都以為係洪氏三兄弟嘅餘黨做嘅，點都唔會查到我呢個印尼富商身上嘅。其實我一早應該清楚你嘅為人。33年前，你為咗自保殺死唐世平，今日我以為用200億可以一了百了。睇嚟我真係好蠢。呢個就係我可以笑到最後嘅原因。趁你仲未死得，簽咗啦，快啲！嚇！你要大哥將投資喺你公司嗰200億轉去第二間公司？然後你再使橫手將個200億吐翻出嚟？果然係商場魔術手，一點就明。真落個話手直講，連骨都想攆埋。咁又攆唔晒，你仲有大把剩俾你個女喬子琳，佢孤零零一個，咁多錢使3世使唔晒啦。最怕佢有咩頭暈身慶、3長2短，我呢個做 uncle 嘅都幫唔到佢啫。唔想你個寶貝女有事嘅，快啲簽咗佢，簽！你想溝我個女？大哥，唔好，我就打死你先！殺死佢！殺死佢！喬生，我 call 白姐。唔可以 call 白姐，唔可以去醫院㗎。唔可以俾人知嘅。醫生點啊？我大哥有冇生命危險啊？粒子彈已經攞出嚟，好彩冇傷及大動物，輸咗血應該冇大礙嘅。麻煩晒，唔好咁講啦，紅爺開到聲，我點都會幫手嘅。阿亮啊，記住幫我跟翻啲手尾。喬生，阿水，大哥，慢慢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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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喬生，你放心，十杯樓中咗槍，流咗好多血，睇怕唔擺得好耐嘅。係咯，大哥，出面靜英英咩動靜都冇，即係呢件事可能被揚出嚟嘅。個十杯樓可能仲係匿埋咗咋。你講緊咩事咁大仇口啊？喬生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手，揾人出嚟擺平佢啦。千祈唔好啊！我同十波樓嘅事呢，唔係3言2語就可以講得清楚嘅。呢件事，大哥絕對唔想外人知道。喬生，你放心，唔好講外人，連我都咩聽唔到，乜嘢都睇唔到。今晚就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係咧，點解你會忽然間出現㗎？呢排我見你神色好唔妥，我就知道你有好大麻煩嘅啦。今日見你接咗十鋪樓嘅電話，好古怪，我就暗中跟住去睇咯。咁你入別墅之前，有冇聽到我同十鋪樓嘅對話？冇聽到啊。不過摸到入去咧，我就見到十鋪樓話要殺咗你哋喎。阿亮，你跟咗我咁多年，我知道你忠心耿耿。除咗阿水之外，我最信得過嘅就係你。多謝喬生，喬生，有乜嘢我可以做得到嘅，即管吩咐。有一件事，我希望你親自出馬，唔可以透露任何風聲，盡快炒嗰個十杯辣出嚟。我要佢永遠消失。天啊！你同二叔去咗邊啊？焗桑拿焗通宵？我正想同你講，美國嗰邊咧打電話嚟，話公司配股嗰方面咧出現咗啲阻滯，
咁呢幾日咧隨時會有嗰啲視像會議嘅，你都知㗎啦，紐約同香港嘅時間咧啱啱調轉㗎嘛，咁所以咧我諗住同阿水兩個住喺出邊咧就比較方便啲。咁好啊，我會同子琳講㗎啦。你有咩帶我翻嚟咯喎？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天嗱好易耍嘅啫，你講乜佢信乜啊？過幾日咧等傷勢好翻啲先至翻去啦。係咧，喂，阿娘講乜嘢啊？揾到個十寶男未啊？別墅佢已經清理好晒啦，巴寶唔會留得任何蛛絲馬跡。佢而家兜緊去附近海域周圍揾緊。大哥，就嚟天光啦，瞌一陣先。一日未揾到十寶入嗰條屍啊，都冇覺好瞓啦。大哥，上先。CIB 翻咗了，俊興肯定會以石垣洲做中轉站，偷運一批軍火出境，我哋再嚟做個全面嘅勘察。曾想像太好，歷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。